住佢踢條咯。我交走啊去啦！下次大力多少少㗎啦。空地空地咪，好嘢。你過啲又拍緊片。好嘅，四個做咩啊？好嘢，嚟啊！踢！好嘢，跟落去，擺佢，係啦，咪搞掂咗落，擺硬佢㗎。慢啦。好，退出球。喂！搞掂，係啦，佢甩咗㗎嘛就。好多。真係好粗㗎咋。喂，睇住個24號啊！好嘢。好嘢，你波先，接係嘛？都話接係咪先？又接啦嗱，一接到心攞，一定要攞心攞㗎，咪有機喺度兜住佢心攞走，攔住個波。我保住。一腳搞掂，好嘢，留低啦嚇，係嘛，好話留啲話，你保住佢踢到。攞定先，俾一波，過咩波？等佢做，吸啖氣彈佢啦，發下箭啦，吸啖氣啦，係咯，搞掂咯，嗱頂唔到係咪？嗱頂到咪你㗎，之前我講過係嘛？唉，做乜嘢啊？上啊，阿峰！好嘢，走埋去！好嘢，嬲！影20號做罪證，黐線啦！係啊，影翻佢。好邪，好邪。接啦，都話接啦，唉！一講就接咪打到啊！喂，睇住佢一定會。唔該啦，我追得你啊，個網喐咗啦。你都係。有西啊！君華你都係啊，睇住嗰啲波咧，咪成日滴落去嗰時，你要抖定先㗎啦，嗰啲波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，你又遲咗㗎啦。你打緊咩位㗎？自己咩位都唔知，唔需要理咩位。根本冇位。呢個2打6嚟嘅，根本就唔識踢波。出嚟。佢連走都唔識走，走都唔識走。真走㗎啦，喺晒個位。轉行好過啦，轉行唔好玩足球，唔好玩足球，咁你落仲行緊啊嘛？佢都冇個差輪子喺度啊！係咯，翻去鬥一鬥啊！我唔知你走翻去鬥下都好啊！即係佢哋同喺一支島執定有乜分別啫？你哋做手波係嘛？點解仲行緊咧？應該佢最正啊！係咯，會唔會快啲啊？你未知上年咪係咁樣咯，你上年咪係咁樣咯。佢有個 target 啊嘛，我係攻就攻，係走就走。20號去邊？你多啲意佢落地接，佢係踢唔到個波，唔好同佢踢，唔好諗住佢踢到。唔好教我先。佢好似嗌埋啊！我哋波。嗰度而家2-0嗰度，你仲係2-0，踢得球嘅大，呢個多咗一陣。攞佢吸落去，吸佢。冇事。擔落個機，全部擔落去。我見先啊！走，仲行緊嗰個20號。射啊！唉！你揾個唔識跑嘅。喂，追啊！落地接啦，係咪啊？一腳，好嘢，攞地打撞牆，射佢，一係自己射，吸佢，冇左腳射唔到。你俾佢蒙查就俾佢都唔知你俾做咩。蒙查。WhatsApp 開緊啊！做乜嘢啊？
俾我都唔知你俾咗佢點。仲 hold， 佢仲 hold 嘅。要幫佢一翻唔少啊！哇！去啊！去啊！執平咗。唔喐嘅，搞錯啊！哎呀！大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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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笠死喎！俾視野嚟啦，好。佢哋飯啦。朱峰，豬仔，豬仔，你開啊！呢個做咩？呢個做？豬仔，你開啊！呢個對前鋒做咩嚟？咪咯，佢做咩嚟？嗱，落地知啦嗱。2比1喎，有可能。哦，好。滴落去㗎。1比1啫嘛。清啊！係嘛？點解你揸仲要懟埋㗎嘛？仲喺度，你踢啊！你踢啦，唔好等到我啊！救命啦！6分幾鐘可以分幾多次？攞晒 keep 啊！好嘅，攞晒喎，好打斷一樣，我打你瞓低咪完咯，打兩年，你真嘅，啪都打乜嘢？都打斷咗，一早打2年，打斷唔緊要，如果波未你唔緊要，你點解走周圍走望啊？有波中攞場先可以周圍走啊！冇左腳，打住啦！點解掟咁高啊？着咗喎！係我先走。翻到啦，落地知啦，你知啦嗱。好啊！哦，大鑊，我幫我。係執波啊！佢哋咯。仲要擒慢佢要，都冇台度。覺得你覺得幾多個？覺得你覺得幾多個？要突咗就出界咁大佬，可能點啦？都冇入大禁區，一個驚水添，仲企埋去添啊！個驚水添啊！搞掂，一模，頂入嘛，頂入嘛！哦！好啊，即係話斷層前入波啊！繼續啊！唔好放棄啊！真係啊！翻嚟啊！如果個球唔得嘅話，會入。做乜遠啊？得啦，翻嚟啊！